又到咗神經都自在到時間啦，繼續有 Michael Tan Life Seek Understanding 網上神學另類教育平台嘅創辦人。咁有興趣咧，咁就歡迎 subscribe 我嘅 Facebook、IG 同埋 Patreon。咁最近因為 Patreon，如果你聽完又幾啱聽又幫到你咧，即係歡迎課金啊。雖然即係神經都自在度免費聽嘅，咁其他文可能就要俾錢啦。咁今日講咩題目呢？咁今日就係講翻我喺香港一啲嘅即係感受啦、所見所聞啦，同埋即係嚟緊呢幾日即係留多喺香港盡量見下朋友啦，跟住就星期四就離開香港啦，咁翻英國，咁翻英國又要揾屋啦，因為即係上一集就講到我個 landlord 因為生 cancer 啦，咁所以佢間屋咧就要住翻。因為佢間屋就近呢一個即係醫院咁樣啦，咁我翻到去又要揾屋啦，一月前即係1月尾之前要揾到屋啦，咁所以都好緊張啊！突然間即係心情又有少少又有挫折又有挑戰啦咁樣，咁都同上帝講話即係夠㗎啦，其實我都好多挑戰，好多故仔講俾人聽㗎啦。咁加埋4月咧要去即係 Shutton 一個香港環教會港島啦，倫敦以外嘅地方啦咁樣，咁所以即係大把故仔講啦，我上帝夠㗎啦。咁但係 anyway 啦，咁今日講咩咧？今日想講下呢個即係新搞作啊，就係靈性告解室啊。咁點解會搞呢樣嘢咧？咁今集咧希望用10幾分鐘嘅時間講解下，同埋入邊有啲收到咩問題啦。咁靈性告解室點解會嚟嘅咧？咁就係上一次即係 Boxing Day 啦，啱啱26號咁我教書啦，大家如果有印象就係我教 Gen Z 同埋呢個 Billie Irish 同埋創傷神學，即係3為一體咁樣撈埋一齊教。咁教咗1個鐘多啲啦，咁即係其實都幾難嘅。我發覺即係要3個題目講成個幾鐘咁樣，又要深入淺出啦，又要一步到位啦咁樣。咁唔知啲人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啦？同埋我又結合咗少少嘅即係禮儀嘅程序啊、禱文啊咁樣。咁即係效果應該係幾好啦，因為 Q&A 嘅時候大家都有問問題。咁我最有印象就係有幾位同學仔原來真係有聽神經都自在道咧，即係慕名而來啦。跟住又有一個妹豬啦，叫做即係應該係中學生嚟嘅。咁佢問嘅問題就即係長話短説啦，佢問到咩係信仰啦，簡單嚟講，點解會有 suffering 啊，即係痛苦啦，即係話突然間問啲咁高層次嘅神哲學問題，一時之間咧我都接唔到，我亦都唔記得咗我答啲咩啦咁樣。咁但係喺 Q&A 嘅時候，大家都係有啲怕醜啦，我相信咁樣。咁但係到完咗嘅時候咧，大家就真係興高采烈啊，依依不捨啊，仲有人真係好似我話，因為我完咗嘅時候我就話我會喺度繼續同大家傾偈嘅，咁有興趣就自己行出嚟同我交流，或者想問問題啦咁樣。咁真係好似輪街證咁樣啦，即係好似神父咁告解咁樣，逐個嚟咁樣啦。咁好多問題。咁亦都有好想啲人好想後續溝通咁樣啦，咁我就即係諗下就不如搞呢個告解室啦。其實之前有搞過一次嘅，不過就可能嗰陣時唔夠名氣啦，咁所以就冇乜人問問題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竟然有人問問題啊！搞完呢單嘢之後，咁有幾個朋友問我啲問題啦，咁當中都係有大有細啦。咁究竟係咩咧？咁我都即係略咁講啦，即係始終都係人哋私隱。雖然我都問過人哋話可以講下嘅，咁但係我唔會盡量即係長話短説啦嚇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問我返咩教會好咁樣。咁即係教會嘅嘢咧，就永遠都冇完美噶啦。呢啲係人都知噶啦，都唔使我講噶啦。即係其實都係返一間自己中意同埋適合嘅教會。咁嗰個朋友啦即係佢問我，即係都試過返啲大教會嘅，咁但係即係都好耐都冇返教會啦，即係都覺得唔係好啱啦，大教會又唔啱，可能細教會又唔啱啦嚇。咁佢話即係可能聽完我講我嘅經歷啦，即係我一啲唔中意返教會人又逼自己返教會，即係最重要都係 reserve some time to God 咁樣啦。
咁佢都好想即係我諗都係想 reserve some time to God， 然後即係揾個教會坐下啦，即係叫做嚇，即係靜默靜思己過咁樣啦。咁啊問我咩教會介紹，佢話即係可能佢冇翻教會多年啊，所以都唔知翻咩教會，同埋佢即係身邊太多人玩嗰啲即係靈性嘅身心靈啊 New Age 啊咁樣，所以覺得翻教會穩陣啲咁樣啦。咁我嘅睇法係點咧？咁我覺得即係其實教會咧，即係你揾到邊間咧都會即係面阻阻噶啦。即係對於喺我嘅層次嚟講，咁講道嘅嘢咧，即係其實我咁啱咧，今個禮拜咧翻去間教會，唔好講邊間啦嚇。咁啊，即係崇拜就係好老土嗰啲嘅。咁我不嬲都係即係大家有聽開我講嘢都知道，我係翻一啲好老土聖公會禮儀嗰啲啦嚇。咁啊唔詳細重複啦，都係跟程序 ABC 啦。咁但係咧，唯一嘅好處就係講到咧，即係5分零10分鐘咧，即係20分鐘內就完㗎啦，所以好爽嘅。我哋講到，即係就算佢講經文東拉西扯咧，我都覺得可以忍受下嘅嚇。即係20分鐘咪俾個面佢咯，即係當係一個即係測試自己嘅忍耐力啦嚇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咧去翻香港某個教會咧，講到哇好長氣嗰個人講咗成30幾分鐘，即係長氣唔緊要嘅，即係而最重要係即係東拉西扯啦。咁啊，即係你知華人講道啦，通常都係好解經㗎嘛，跟住佢又好花時間解經喎，又講晒 context 又成咁樣，咁我以為有啲料到喎咁樣，咁我嘗試用心聽啦，但係過咗10幾分鐘之後，我就開始自動波嚟咗，我就開始遊魂同埋做自己嘢啦，咁樣自我默想經文啦，因為跟住我就唔知佢講乜啦，即係佢圍繞一個 point 就係要以基督嘅心為心，咁但係呢個 point 可以講咗20分鐘，我唔知佢點樣 elaborate 啦，咁但係 anyway 啦，即係我想講嘅就係，即係你翻教會，如果為咗篇道咧，你唔好翻啊！如果你為咗嗰啲人，你都唔好翻，你為上帝而翻咯。咁如果你為上帝而翻，其實翻邊間，即係翻一啲正統嘅教會就 OK 咁樣。屋企隔離樓下咁翻，跟住翻完咪翻屋企同屋企人飲茶或者做自己嘢，點都好啦。你唔需要同人交流嘅。咁你中意咪同人交流咯。有人同你講嘢，你咪寒暄幾句咁樣。係啦，其實最重要都係對於我嚟講，翻教會就係 reserve some time to God， 同埋即係如果你有呢一個 discipline 呢一個操練啊，所謂唔係叫靈性操練，我覺得係一個即係星期日起身翻教會嘅操練嘅時候，你會即係不經不覺變成一個恆常嘅習慣啦，變成一種慣性，即係去做咧，你會幫助自己嘗試同上帝建立翻關係啦。咁我相信嗰個即係朋友啦，可能都同上帝嘅關係唔係幾好啦，唔好話唔係幾好，即係少祈禱啦嚇，即係唔讀經嗰個冇乜所謂嘅，即係經書嘅嘢都係人造出嚟嘅嚇，即係雖然佢係最接近同上帝嘅 medium 啦，咁你自己同上帝傾偈就禱告或者即係吹水咯，同上帝，咁返教會有幫助你同上帝吹水，都係一個好好嘅。即係提醒自己同上帝要有關係啦，係啦，無論嗰個關係係好同差或者唔好咁樣，好同唔好啦。咁但係翻教星期日翻1個鐘頭多少少教會就係幫你有一種屬靈操練啊！你又唔需要好 commit 嗰間教會要服侍又成，要咩團契又要查經咁樣。咁而家呢個 AI 世代其實好豆豆，你自己要揾答案嗰啲好知識性嘅嘢嚇，問 AI 咪得咯，實佢問傳道人咩？除非你真係好想有人即係申訴下、傾訴下咁，傳道人或者牧師就幫到你啦嚇。咁呢個我覺得即係答咗，希望我答到嗰位姊妹，成日講咗姊妹啲唔緊要啦，即係嗰位朋友啦嚇，即係而家性別嘅嘢都唔係都係雙向嘅嚇。咁另一個問題啦，嗰個都係一個另一個朋友啦。咁佢係英國嘅，咁佢係因為我好多集之前講呢一個酒醒時代啊 ，sober curiosity movement 啊，就話而家啲年青人唔中意飲酒或者飲好少酒，或者飲一啲low alcohol 嘅 drinks 啦，咁就係即係佢哋中意一啲有質素嘅 gathering 同埋有質素嘅 community 啦。
咁唔係嗰啲飲酒吹水無聊或者飲醉酒鬧事啊。你留意下，即係翻去酒吧嘅人咧，其實唔係比較後生嘅人多。通常飲酒嗰啲通常都係可能喺屋企自己飲傾偈嗰啲咁樣會多啊。即係呢個唔係我講嘅，呢個係數據講或者有研究講嘅。咁自從嗰個朋友睇完我呢個 podcast 之後，清醒世代之後，跟住佢就開始追聽嗰啲嘢啦，然後就開始問我好多信仰問題啦。因為佢曾經都係一個可能中意飲酒嘅人，而家就戒咗酒啦。跟住可能佢同佢嘅家人嘅關係又唔係幾好啦，咁樣咁可能即係可能喺教會講即係查咗篇經書，咁又出嫁咗去，即係一啲可能好耐冇處理嘅即係問題咁樣，即係咁問翻我嘅意見或者點啦。咁我覺得即係如果文字溝通咧，一時三刻好難溝通到嘅。我話翻英國嘅時候，不如大家開個 Zoom 傾下啦，咁樣即係打字好嘥時間，不如仲用即係言語上咁樣溝通下，可能仲快啲添。咁我覺得即係長話短説啦。咁我覺得即係原來搞呢個靈性告解室真係有人告解嘅喎，唔係我自己即係覺得即係搞單嘢咁樣，咁睇下有冇人嚟啦。咁真係有人嚟喎。咁所以我都即係盡量做好啲啦嚇。即係其實同我好耐之前咧，我服侍嗰個機構有個事工叫師傅過招啊。咁就係有啲人寫啲匿名信嚟，然後我哋又匿名答佢啦。無論係信仰或者一啲即係 pastoral caring 啊、心靈嘅嘢。咁但係我唔係心理學家，咁所以心靈嘅嘢留翻俾其他同工。咁我主要就係答啲信仰嘢嘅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我覺得無論係乜嘢信仰嘅問題啦，個核心都係得一個問題要處理，就係即係缺乏愛啦。因為如果人其實最大嘅問題就係即係缺乏愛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冇愛，你唔夠愛，咁你自然唔夠愛去愛上帝或者愛人啦。你要先感受愛。其實好多精神問題啊，好多心理嘅問題都係因為冇愛啦。所以即係有一句説話，我經常都係即係晝夜思想，就係愛裏沒有懼怕。即係呢個都係我近來學習嘅嘢，包括我而家要揾屋啦。咁我即係相信上帝會俾一個好嘅即係棲身之所我啦，因為愛裏沒有懼怕啦。如果你聽完呢個 podcast，你都仲覺得即係你覺得喺當中有懼怕嘅，即係無論喺生命裏邊啊、信仰裏邊，歡迎即係PM 我喺 Life Seek Understanding 嘅 Facebook 啦、IG 或者 Patreon 啦。咁我都希望即係有機會同大家 private 咁樣交流啦，唔一定係 public 嘅。咁我都好珍惜同大家喺一個public 或者 private 嘅交流啦，因為可以認識大家更加多咁樣啦。跟住我啲 friend 話咧，即係講開又講，我啲 friend 話：喂，有人揾你告解，不如收錢啦！你搞嗰啲咩 psychiatrist 嗰啲都收人幾百磅啦，你呢啲唔收錢。跟住我話是但啦，即係有先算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冇嘅，咁我都會做㗎啦。咁 anyway 啦，咁我希望下個禮拜翻到英國有好消息啦，即係揾到我啦。咁下個禮拜再諗下揀咩主題，其實都有啲主題講嘅，即係有啲倉底貨未攞出嚟嘅。咁下個禮拜再見，神經都自在到 Life Seek Understanding，我係 Michael Tan，拜拜。